箴言書裏邊探討好多不同嘅課題，有啲係關於財富嘅管理，有啲係關於人與人之間嘅關係，亦都關於我哋點去敬畏呢位上帝，亦都關於好多係講説話嘅問題。呢節經文好特別㗎，佢咁樣講㗎。第25章第11節，佢一句話說得合宜，就如金蘋果在銀網子裏。呢個經文其實你表面睇好似好簡單，其實係好難解嘅，亦都好多人解錯。因為點解呢？原來佢話一句説話說得合宜，就如金蘋果在銀網子裏。我哋睇落去唔好明嘅，但原來佢講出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：金同銀係配合嘅。正如我哋以前古代，我哋古老嘅時候呢，啲大嘅屋門口呢，有兩個圓形嘅石頭嘅。呢個我哋其實叫門當戶對。原來喺當時嚟講呢，唔同嘅階級呢就唔應該結婚嘅，係要同一個階級門當戶對嘅人先結婚。佢呢個叫配合得宜。原來説話一樣㗎，一句説話説得合宜，就如金蘋果在銀網子裏。金蘋果同銀網子係互相配合，英文叫 match。我哋説話都係咁樣嘅，我哋要喺適當嘅時候講適當嘅説話，喺適當嘅環境講合宜嘅説話。一句説話可以傷害人，正如我以前曾經亦都分享過，呢句説話好似兩刃嘅利劍，可以傷害人，可以刺傷人，亦都可以祝福人。我哋要不斷求耶和華上帝幫助我哋去不斷講一啲恩言，一啲祝福人嘅説話，鼓勵人嘅説話，有建設性嘅説話。箴言另一句説話，第25章第15節，佢話恒常忍耐可以勸動君王，柔和嘅舌頭能折斷骨頭。哇！原來説話咁有效果㗎。當你講一啲好嘅説話，一啲柔和嘅説話，一啲恩言，一啲祝福嘅説話，一啲建設性嘅説話，一啲鼓勵人嘅説話，原來係個動力或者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厲害嘅。我哋中國人好保守嘅，我哋唔好似外國人一樣，我哋好多時呢唔係好容易講一啲鼓勵人嘅説話。所以我好鼓勵弟兄姊妹，你真係要講一啲鼓勵人嘅説話，一啲合宜嘅説話，一啲祝福人嘅説話。